我哋正式進入我哋嘅內容啦。咁咧就我好相信咧就係大家其實喺呢一個嘅收到我哋嘅海報嘅時候咧，都俾我哋知道其實我哋想做啲乜嘢。咁喺正式講一啲細節內容之前咧，我想俾大家去留意一下，其實喺而家我哋日常嘅生活當中，人際關係同埋溝通之間咧，其實究竟嗰個嘅關聯喺邊度？我想俾大家咧睇一啲嘅即係簡單嘅數據。咁咧就呢度有啲括弧裏邊嘅年份咧，就係嗰個研究究竟係幾時出嘅。咁對於關係滿意度，即係人與人之間嘅相處關係滿意度咧，如果講一般關係咧，原來有67% 嘅研究對象咧認為，如果有良好嘅溝通咧，關係就會滿意度大啲嘅。而81% 咧喺夫婦嘅研究裏邊咧，就會覺得如果有良好嘅溝通，嗰個關係滿意度咧係高啲嘅。OK， 好啦，咁至於溝通同埋衝突嗰個解決咧，原來喺研究裏邊72% 嘅人話俾我哋知，如果有效溝通嘅能夠做到嘅話咧，嗰個問題解決咧係會容易啲嘅。咁所以你會留意到呢度幾個報告都話緊俾我哋知，有好嘅溝通係有助於好嘅關係。OK， 咁啊仲有另外一啲嘅研究報告咧，就係共情方面啦，即係話咧，究竟人與人之間嘅相處，究竟你感唔感受到我心裏邊嘅嘢咧？我又感唔感受到你嘅嘢咧？咁喺18年咧有一啲報告就話俾我哋知，喺一群人之間，無論係夫妻關係好、朋友關係好，佢話如果有一啲人能夠好表達到自己嘅情感嘅話咧，咁68% 嘅研究對象就話就會產生呢種共情，即係話如果我哋表達得好啲嘅話咧，我哋就會容易感受到對方。同樣有32% 嘅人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嘅溝通或者表達唔係好好嘅話咧，佢哋就會覺得嗰個共情就會減低。嗱，咁所以你會留意到喺你日常生活當中，無論喺教會好、喺屋企好、親子好、夫婦好，或者喺工作嘅場景都好，如果我哋能夠表達到自己嘅情感咧，我哋嗰個嘅共情，我哋嗰個互相嘅了解會容易啲嘅。而去到最後一項嘅研究咧，就話俾我哋知數位溝通嘅影響，即係話我哋而家好中意噶嘛，係咪 WhatsApp 啊、Line 啊諸如此類呢一啲嘅數位溝通，原來咧有74% 嘅人話，如果透過呢啲嘅方式去溝通咧，係會減低咗誤會嘅機會。咁即係話，如果我哋打信息俾人咧，原來會清晰啲嘅喎。不過同時間你會見到有61% 嘅人認為咧，一用咗呢啲溝通方法咧，就會減低咗大家嗰個嘅親密度。OK， 嗱呢一啲嘅資料就係即係純粹俾大家知道啊，原來呢個世界仲有好多人研究緊，究竟我哋日常平時同人溝通，同我哋關係嘅相處會有啲咩影響？呢啲俾大家有一個粗略嘅了解嘅。好啦，我唔知咧喺你日常嘅生活當中會唔會遇到呢啲咁嘅情況？好多時我哋同人相處都係事與願違㗎。大家都聽過㗎，係咪？將個良心俾你，你就當狗吠。OK， 我好心幫你，你就覺得我攞你便宜。OK， 咁我唔知你同人相處，你會唔會有咁嘅感受？甚至乎有時會覺得咩咧？就係越親密咧，就越疏離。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呢一樣嘢。我喺過去10幾年裏邊一路都教緊一啲嘅年青人喺日頭教書嘅時候，我成日都帶佢哋諗一樣嘢嘅，就係點解佢哋返到學校嘅時候咧，同啲朋友好 friend 嘅，乜都得嘅，同埋咧係成日都讓步嘅喎，同啲朋友一齊去揀嘢食啊，佢哋會唔介意啊，就你啦咁樣樣，又或者咧一齊去玩，成日都去配合人哋啊，你話去邊度，我去邊度啦咁樣樣，但係返到屋企咧。你有冇留意係啱啱相反㗎？喺學校人啲同學問乜都答，返到屋企咧10問9唔應。我哋唔知點解嗰個關係越親咧就越疏離。
同埋個抵觸感越大啊！如果有父母你曾經返過去你仔女個學校觀察佢哋，又唔好俾佢留意到你喎，你隱藏咁去觀察佢哋，你真係會發覺嗰個係咪你個仔嚟嘅咧？點解同你屋企完全唔同嘅咧？嗱，弟兄姊妹，如果你今日坐喺度，你又結咗婚嘅話咧，嗱，我希望以下落嚟講嘅嘢咧，如有雷同，實屬不幸。你同你嘅配偶喺屋企嘅狀況，同喺教會係好唔同嘅。嗱，如果係嘅話，真係有啲不幸。但係背後係咩原因？我都仲係相信喺溝通喺關係上邊出現咗啲問題，令到有啲嘢我哋發覺唔能夠好一致咁樣去表達同埋相處。有時我哋以為明對方講嘢，又或者咧以為我講得好清楚，但係點知充滿住誤解。去到某啲情況一爆出嚟嘅時候，先發覺乜你係咁嘅意思咩？又或者調翻轉，我唔係咁解嘅喎，我唔係咁諗嘅喎。但係點解喺平時我哋以為我哋一切都好暢順咧？咁樣樣嗱，跟住落嚟咧，我有段短片會播俾大家睇，好短嘅啫，1分鐘。嗱，不過你要小心留意，我哋一開頭嗰下咧個聲音有少少大㗎，你自己震咗先，咁一陣間你就唔會驚㗎啦。我想你睇一睇呢段短片。你觀察一下，如果你係喺嗰個處境，你會有乜嘢感覺？誒，張單嘅價錢好似多咗啲喎。小姐，不嬲叫熱朱古力都要加錢噶噃，乜你唔知咩？全世界都知啦。乜買家私唔包安裝嘅咩？小姐啊！喺我哋呢度買家私，不嬲都唔包安裝噶啦。唔該，麻煩你幫我跟個焗豬扒飯啦。不嬲叫焗豬扒飯都係要咁耐噶啦，你唔係唔知啊嘛？嗱，我份人就好直嘅，有嗰句講嗰句。我話你知啊，你把口咁臭咧，邊有人肯同你做 friend 啊？好簡單嘅短片，大家睇咗啦。如果你喺嗰個處境，你會點呢？嗱，跟住落嚟，我想俾1分鐘嘅時間，你同隔離嗰個人分享下呢兩樣嘢。第一，當你聽到人哋講呢啲説話嘅時候，即係對住你講呢啲説話嘅時候，你有咩感受？同埋你覺得佢哋嘅問題喺邊 ？OK， 好，同你隔離一個，我哋1分鐘嘅時間分享下呢啲簡單嘅嘢。好，快樂嘅時光好快過咗啦。咁咧就我又想聽下大家你頭先會傾到嘅嘢。嗱，第一樣嘢就係我想問，如果你係當事人，即係問催人哋嘅焗豬扒飯啊，問點解你即係買家私又唔幫裝，即係安裝啊諸如此類。如果你係當事人聽到嗰啲嘅，無論係侍應生或者個售貨員咁樣同你講嘅時候，你有咩感受？會嬲啦，仲有咧？唔想幫襯，呢個係後果添啦。OK， 已經唔係講緊感受啦。OK， 仲有冇啊？好嬲，繼續好嬲。咁我哋似乎真係得一種情緒嘅啫，好嬲，好嬲，同埋好嬲。OK， 好無奈啦，係咪啊 ？OK， 好啦，嗱，你可能仲有好多嘅情緒嘅。咁跟住我就會問一個問題啦：點解嗰個人講嗰幾句説話，你會咁嬲嘅咧？你覺得問題喺邊啊？咁你唔知咩？呢句等於咩啊？挑釁咯，等於挑釁係咪啊？仲有冇啊？被怪責。仲有冇？佢咩啊？佢唔幫我。OK 嗱，所以你會留意咧，頭先大家講嗰幾樣嘢咧，佢有冇講出嚟啊？佢有冇話俾你話我唔幫你？有冇埋你一話我而家埋嚟挑釁你？佢冇講嘅。嗱，呢一個就係我哋經常喺人與人之間溝通上見到嘅嚴重問題。我哋簡稱為乜嘢呢？喺每一個對話背後有潛台詞。我哋最攞命嘅就係潛台詞。OK， 我咁樣括弧啦嚇，有啲好聰明嘅人，佢用一啲方法撩興你。
但係你又捉唔到佢嘅喎。譬如頭先話我問焗豬扒飯，喂，不嬲叫焗豬扒飯都係咁耐㗎啦嘛，你唔知咩咁樣？咁跟住你就問佢，咁你咪唔想幫我啊？我冇講喎，我就係話俾你聽係咁耐之嘛，你唔知咩？哎呀，人人叫真焗豬扒飯都知㗎啦，乜你唔知啊？佢仲要加埋啲咁嘅語氣嘅時候，佢唔單單而家挑釁緊你啊，佢唔單單唔幫你啊，佢仲做緊好多嘢㗎，包括咩啊？你知唔知你比其他人都蠢啊？嗱，你可以下山3萬字，其實嗰啲嘢講過冇講，但係你自己就不停喺度鬧自己啊！呢啲嘅潛台詞先係最傷人。我哋好多時嘅相處問題就係出現，我哋講嘅嘢又唔講出嚟，但係又要你聽得到。我哋自己又蠢到一個地步，人哋唔講，我哋就自己填充。呢一個就係人與人之間嗰個傷害嘅問題所在。所以今日我好想同大家去講乜嘢呢？就係我分做2個大部分。第一，我會先盡量濃縮一個部分，就係講我哋平時同人相處嘅時候，我哋成個人有啲咩基本嘅元素喺裏邊。講完呢個基本之後呢，我就會同大家介紹一種方式，你點樣可以講嘢講得完整啲，聽嘢聽得完整啲。OK， 唔好自己做填充，因為邊個填就邊個死。所以你必須要知道 ，OK， 好啦，先同大家講嘅咧就係，究竟我哋作為一個人，我哋喺同人相處嘅時候有啲乜嘢元素咧？有4大元素嘅。第一，我哋同人溝通嘅時候一定有身體語言 ，OK， 所以你會發覺有啲人同你溝通嘅時候咧，佢可以乜都唔講，但係你已經想打佢噶啦，就因為佢嘅身體話緊俾你知一啲嘢啊 ，OK。咁所以你自己就開始要問自己，究竟我同人溝通嘅時候，我而家身體傳緊一個咩信息俾人呢？呢個第一部分。第二就係你嘅思想，係咪？你喺同人溝通嘅過程當中，一定有你諗嘅嘢㗎。所以呢個我相信我哋毋庸置疑㗎啦。有一啲人喺同人溝通嘅時候，佢嘅思想係比較正面嘅，所以佢好懂得欣賞人，佢好懂得讚人。佢好懂得點樣去了解人，但係都有一啲人好慣咧，係有負面思想嘅。一講嘢就係批評，一講嘢就係質疑。OK， 好啦，第3個元素就係情感。咁你可能會問，唔係喎，有啲好理性嘅人咧，佢成個人硬邦邦冇情感嘅喎。佢冇情感咪就係佢嘅情感咯，佢嘅情感就係冷冰冰咯，呢個其實係代表緊佢嘅，因為每一個人佢喺表達出嚟嘅時候，譬如舉個例子，冷冰冰可能代表咩意思啊？佢可能好正嗱，咁你好正面啦，你嘅思想就好正面啦。冷冰冰代表冷靜，喂，點解大家會笑嘅？即係你平時覺得其實嗰啲人冷冰冰唔係冷靜㗎，係代表咩啊？無情，或者最簡單嘅，佢對嗰樣嘢冇關心冇關注，事不關己，己不勞心。所以你會發覺有一啲人佢冇情感，其實背後係隱藏咗啲嘢，又或者喺佢以前嘅經歷裏邊，原來表達情感咧，最後係結果堪虞，係好難去俾人接納，好俾人去了解啊！所以佢開始學收起所有情感，佢唔係冇 ，OK， 佢只不過係唔拎出嚟，佢留翻喺裏邊 ，OK， 好啦，最後一個部分就係行為。嗱，頭先我講緊嘅身體語言咧，你坐喺度都有身體語言嘅，但係行為咧就包括咗，譬如話你同佢握手啦，你打佢啦，你抱一抱佢啦，拍一拍佢膊頭啦。呢所有呢一啲嘅行為，又或者你買一啲嘢送俾佢，咁啊成個行為一套喺度啦。所以你要記住，由呢刻開始，你每一刻同人溝通嘅過程當中，呢4個元素都喺度嘅。當我講到呢度嘅時候，你可能需要留意嘅就係，我平時唔覺嘅，
如果你心裏邊有呢個答案嘅話，咁我就話俾你知，呢個咪就係你嘅問題咯，就係唔察覺。OK， 嗰個唔察覺係點啊？我舉一個例子。過去呢10年8年咧，經常喺巴士產生好多問題衝突嘅，係咪？少少嘢都可以嗌交嘅。我唔知你有冇遇過呢啲咁嘅情況？有兩個人喺度嗌交，我成日都講咧，嗌交好得意嘅。你細心留意啊，你將佢哋兩個內容寫出嚟咧，佢哋係兩篇講章嚟嘅。佢哋各自表述緊一啲嘢，其實咧冇關係嘅啲內容。好啦，喺呢個過程當中，有啲人嗌交嘅時候咧，就會話：你做咩啊？咁對方就講咧：你講嘢使乜咁大聲啊？咁跟住嗰個就答佢：我幾時有大聲啊？你明唔明嘅意思啊？佢好大聲，但係佢唔覺得自己大聲。佢好嬲，佢唔覺得自己嬲。好多人喺同人溝通嘅過程當中，唔察覺自己嘅身體語言。喺回答人哋問題嘅時候，你明明好介意嘅，人哋問你，你係咪好介意啊？唔係，我冇所謂嘅，我真係冇所謂。佢否定咗自己嘅情緒，所以有好多人佢喺同人溝通嘅時候咧，呢4樣嘢都存在，不過佢唔察覺。所以由今日開始，我希望大家你要做多少少練習，喺平時生活裏邊察覺呢4個元素，咁你成個人先完整，你嘅信息先完整。好啦。呢一個係我先要大家去了解先，然之後今日嘅後半部我就會集中中間呢個4方形。原來我哋每一次同人溝通喺過程當中，我哋會用到我哋嘅身體，用到我哋嘅信念，用到我哋嘅情感，用到我哋嘅行為。但係裏邊有一嚿嘢，我哋好多時喺溝通嘅時候，因為冇咗呢4個範疇嘅了解，所以好多信息咧都唔完整或者唔透徹，所以今日我就會同大家去睇一睇裏邊呢4樣嘢係乜嘢。不過喺講之前咧，我就先話俾大家知，咁乜嘢叫做好嘅溝通呢？ OK， 好啦，嗱，當我講完好嘅溝通之後咧，你自己就慢慢試下去做一個比對，我平時做唔做到呢樣嘢？如果你發覺一時做到，一時做唔到，咁你就會知道你有時會同人相處得好好，有時就會踩到人哋，你都唔知。OK， 好啦，咩叫好嘅溝通呢？第一係內在嘅和諧，我哋自己裏邊嗰個嘅和諧。咁裏邊包括啲乜嘢呢？就係包括咗符合健康嘅真實本性啦。意思即係乜嘢呢？當你同人溝通嘅時候，你有冇留意你表達出嚟嘅信息同你裏邊嗰個你係咪一致嘅？好似我頭先咁講，你明明好嬲，但係人哋問你，你咪好嬲啊？唔係，我邊有嬲咧？你會明嘅，但係你知唔知好多時我哋會睇到人哋，但係睇唔到自己。你好介意某啲嘢，但係你會話唔介意。你好想攞某啲嘢，而我哋嘅中國人成日都喺好細個嘅時候就教咧，就係唔好貪心人哋嘅嘢，但係其實你好想要。OK， 就好似過年嘅時候攞利是，係咪啊？唔好，唔使。OK， 我哋以前咧成日都講笑嘅，同人食飯嘅時候咧，最緊要男士們着西裝。我想問你個西裝邊邊裏邊有內袋？通常喺左邊嘅，所以埋單嘅時候你要點做啊？用右手撳住人哋嘅手，然之後左手攞你個內袋。唔好，等我嚟啦咁。你點攞？攞唔到。你當然呢啲係其實喜劇裏面會出現嘅嘢啦。但係點解要咁做啊？其實佢好想呃到人哋，話俾人知，其實我好想俾錢嘅，但係明眼人一見到你就唔係啦。呢一個意思係想話俾我哋知，咁多位弟兄姊妹，我哋喺平時同人相處嘅時候咧，你以為呃到人，其實有好多行為係你唔知，人哋睇得到。所以如果我哋要有良好嘅溝通，第一樣嘢，我哋做出嚟嘅嘢同我裏邊係唔係一致？呢個叫做本性嗰種嘅真實。你明明係一個怕事嘅人，你就要扮大膽，人哋睇得出㗎。你明明好討厭某一個人，你又話你好愛佢。弟兄姊妹，即係我喺呢一度好
慎重咁要鼓勵大家小心。呢一個陷阱係我哋基督徒最容易跌落去嘅。我哋冇化解到自己裏邊對別人嘅憤怒同埋抗拒，但係我哋就不停咁話俾人知，我哋基督徒要互相愛護。所以有一啲嘅非基督徒一見到我哋嘅時候，就覺得我哋虛偽。但我想俾大家知，唔係單單基督徒虛偽，凡人都會虛偽。喺我哋好多嘅溝通裏邊，我哋好容易察覺人係會好容易虛偽，虛偽到你連自己都唔知，因為你裏邊同外邊你唔慣有一致。更加重要嘅就係我哋華人係好強調嗰種外表嘅善良，但係裏邊就會抑壓晒所有嘅憎恨。呢一個係我哋連自己都會呃嘅，所以如果我哋裏邊同外邊都不一致，你傳出嚟嘅信息咧，人哋察覺嘅係你呃自己就係你呃唔到人。第二樣嘢嗰個嘅符合或者個一致咧，就係講緊個身份嘅認同。你知唔知你自己有某一個身份？你做嘅嘢、講嘅嘢、表達嘅嘢，同你嘅身份是否匹配？咁當然。一講到身份呢一樣嘢咧，我哋又要小心。有時呢兩樣嘢擺埋一齊咧，融和唔到嘅。我舉一個例子，我自己本身係一個好內向嘅人，但係當我做到傳道牧者嘅時候，我係必須要外向。有一段我自己唔係好健康嘅時刻，我係逼自己外向。其實我以為我好成功，但係我啲弟兄姊妹一早已經睇穿咗我。佢知道我一路咁逼緊自己，佢哋成日都好好咁看待我，就你唔使啦，唔使啦咁樣樣。但係我唔領情，因為我迷失咗喺自己嗰個謊言裏邊。我以為我演得好好，因為喺我做傳道嘅時候咧。我已經做咗接近有成10年嘅話劇㗎啦。我以為我真係可以攞奧斯卡獎，但係最終原來我呃咗自己，我呃唔到人。我哋嘅身份對我哋有要求，同我哋嘅本性有唔同。咁好可能你會問一樣嘢，咦？咁咪即係某一啲嘅工作，譬如傳道人嘅身份，咁咪唔可以有啲內向嘅人做咯？梗係唔係啦。我教會好錫我。佢俾我好內向咁做一個傳道人，佢哋有啲好多謝我，就係牧者多謝你內向，咁我哋啲外向嘅人就有嘢做啦。佢會同我配合，我先更加感覺到嗰種家嘅感覺，同埋互相嘅配搭。但係最緊要係咩啊？我做到自己啊，佢又做到自己，我哋要坦誠俾人知。咁我坦誠嘅意思係咩啊？我唔係話俾你聽，我好內向㗎，我唔做，唔係，我係話俾佢知，我好內向㗎。我而家做嘅嘢，我係努力去做。我希望你能夠幫到我，唔係扮，係坦誠話俾對方知。咁所以呢個第一，良好嘅溝通，你必須要裏外一致，加埋你自己身上有唔同嘅身份。你係爸爸，你要做翻個爸爸；媽媽做翻個媽媽；師長做翻個師長；同事做個好同事。喺教會裏邊，弟兄姊妹你要做翻個好嘅弟兄姊妹。我最近喺我嘅小組裏邊。有一個新嚟嘅組員，咁我就識咗佢好耐㗎啦。咁我帶咗佢返我小組。佢最近咧，佢自己陪伴咗佢17年嘅嗰隻貓咧，就過咗身。佢真係好傷心。咁佢喺我哋嘅小組群組裏邊咧，佢就打出嚟啦咁。我哋啲組員有回應，不過一啲好稀疏、好簡單嘅回應。但係我呢一個肢體咧就好傷。佢嘅睇法就係話：乜呢個群體唔係講愛嘅咩？點解咁冷淡嘅？問多句都冇嘅。嗱，每一個人嘅期望都唔同，係咪？有啲人係好想人哋問多啲嘅，但係亦都有啲人就係你唔使問我，你千祈唔好問我。所以除咗你話性格要配合之外咧，佢能唔能夠講到俾人聽佢嘅真正需要咧？咁我好感恩呢個肢體佢會同我講。OK，咁我亦都有去好用心咁去回應。其實佢隻貓過身嗰一晚咧，我唔喺香港。佢一打電話俾我，我就已經知道大件事，因為已經不嬲知道佢隻貓彌留緊。
喺呢啲時候，我能夠做嘅就係嗰樣嘢。弟兄姊妹，當你同人溝通嘅時候，你有冇呢種裏外一致呢？ OK， 呢個係第一個良好溝通嘅特點。第二係外在嘅和諧啦。既然同人溝通嘅話呢，咁你就要識得同人哋有建立一個和諧。好啦，咁同人建立和諧嘅時候，要有啲咩特點呢？第一就係情景嘅需求呢，你要滿足到嘅，即係話究竟呢一刻我可唔可以講嗰樣嘢？我呢一個處境，我可唔可以同你傾嗰樣嘢？有一啲人，佢講嘅嘢係啱嘅，佢嘅態度好好，但係時間唔啱。我相信有好多呢啲嘅處境，你會見過。就用翻我頭先我呢一個嘅組員，佢隻貓過咗身，到佢嗰隻貓咧就係上一個禮拜中、禮拜二晚過身嘅。咁然之後到星期六我哋小組。咁我就有直接問佢嘅，喺我哋開組，即係仲未正式開始嘅時候，我問：你心情點啊？咁佢輕描淡寫咁答咗我。但係完咗組我哋走嘅時候咧，佢好坦白，我好欣賞呢一個肢體。佢好坦誠話俾我知，佢話牧師，其實咧，我今日不停咁祈禱，唔好有人問，唔好有人問，千祈唔好有人問我。但我就問咗啦。我唔知，我就問咗啦。但係當我一問咗佢，好輕描淡寫咁答咗我之後咧，我就知道我要收手啦。OK， 我第一刻未必咁敏鋭，但係我第二刻我要敏鋭。咁佢一咁樣之後咧，我就唔再掂嗰個話題，我哋就去我哋小組嘅內容。我感謝即係天父讓我同呢一個肢體咧有一個好好嘅關係。佢係一個好坦誠嘅人。佢嘅出現喺我哋嘅小組，幫咗我哋嘅小組組員成長咗好多。我哋嘅組員越嚟越坦誠，因為呢一個新嘅組員，佢乜嘢都可以開放去分享，而佢又講得恰到好處。佢會尊重人哋選擇答唔答，佢亦都會去問一問，我想了解呢一樣嘢，大家 O 唔 OK？佢會了解埋個處境，所以弟兄姊妹，我哋要明，我哋一定要知道我哋嗰個嘅處境，講嗰樣嘢啱唔啱 ？OK， 好啦，另外一樣嘢，外在嘅和諧就係究竟個系統啊，嗱，咩叫系統呢？系統就係話唔單單呢一刻嗰個處境，而係仲有我哋背後嘅文化傳統。大家慣唔慣咁樣去講呢啲嘢咧 ？OK， 大家個文化男人慣唔慣講呢啲嘢咧？女人慣唔慣講呢啲嘢咧？你願唔願意將你最唔開心嘅嘢同人分享咧？如果喺你背景個文化裏邊話俾人，即係話咗俾你知，就係我哋只係報喜不報憂嘅啫。我曾經即係去過一啲嘅小組，就係發覺。只係報喜不報憂，每一次嚟好開心，講好開心嘅嘢，但係各個人沉重嘅嘢從來都冇分享過。但係有一刻，當某一個組員或者肢體出事嘅時候，先知道原來咁嚴重。你知唔知個情況可以好可怕？其他人就會覺得點解你唔早啲同我哋分享，或者有啲嘢我哋可以幫手咧？好慘啊！去到嗰刻仲要指責添啊！點解你唔早啲講？點解你唔做呢樣？點解你唔做嗰樣？所以我哋喺同人相處嘅時候，文化都好重要嘅。尤其是基督徒嘅群體，我哋好歡迎唔同嘅人嚟到我哋嘅當中。一有一個新嘅生命出現喺我哋裏邊嘅時候，我哋就要問：究竟呢個人佢慣唔慣我哋嘅文化？佢亦都知唔知我哋嘅文化？我哋又接唔接受到佢嘅文化？好多時我哋嘅衝突就係嚟自於呢種外在嘅不和諧。好啦。我幫大家打咗呢個底，一陣間當我講到我哋要聽得清楚、講得清楚，我哋睇翻中間嗰個正方形嘅時候咧，你就要記住，裏邊係包含晒你嘅身體語言、你嘅思想、你嘅情感、你嘅行為。如果你要有好嘅溝通，一定要先有內在嘅和諧，然之後再進展到外在嘅和諧。任何一個人，如果你冇咗內在嘅和諧，你唔好以為可以有外在嘅和諧。
OK， 你自己都搞唔掂嘅話咧，你好難同人溝通嘅。好啦，嗱有一紮嘅經文咧，我唔喺呢一度同大家長談。你哋喺完咗之後攞咗啲notes 翻去之後咧，攞筆記之後咧，你可以再睇翻其實關係同溝通之間嗰個嘅關聯喺邊度？呢度有一啲嘅經文去提示嘅。好啦，喺呢一度咧，我就想正式同大家講講嗰個正方形。嗱喺正方形裏邊咧有4樣嘢嘅，我而家分別會同大家講。第一，原來你同人溝通嘅時候咧，第一樣嘢就係事實。嗱，咩叫事實咧？你一定要好識分乜嘢係事實。OK， 我舉個例子，我呢一度有冇個溫度計㗎？冇啊，嗰個係鐘嚟嘅啫。我問咁有個鐘睇下有冇溫度計。我估緊而家喺呢一度嘅溫度應該可能有成25-26度。好啦，如果我話而家呢個溫度係25度，呢個係咪事實？唔係，我先當係先，即係話我呢度有個溫度計寫咗25度，咁我講俾大家啫。而家呢度溫度係攝氏25度，係咪事實？係。如果我話俾你知，我好熱，呢個係咪事實？我哋開始有啲疑惑啦。如果我話我好熱咧，可以係事實。如果我話呢度好熱咧，就唔一定啦。我想問而家有冇人覺得有少少凍㗎？有冇啊？有啊，一個都係。只要有一個人存在話俾我哋知呢度有少少凍，呢個就已經唔係事實。我哋點解要分事實同唔係事實 ？OK， 因為我嗰4樣嘢，我而家呢度點解我哋要分事實同埋唔係事實咧？事實同埋意見之分。我哋好多時，當我哋表達嘅時候，我哋如果將嗰樣嘢看為事實，通常我哋嘅反應係點啊？照單全收啦，聽啦，事實啊嘛。如果有嗰個溫度計寫住25度，我跟住話俾你聽，而家25度，咁就接受啦。但如果嗰個係意見咧，你就要小心。但係你知唔知實在太多人唔識分事實同埋意見？你喺細個成長嘅過程當中，有冇俾人批評過？因為冇嘅。我又想做一個簡單調查，你嘅標準得㗎啦，按你嘅標準，在座喺你人生咁多年裏邊，有幾多個人你係曾經感覺被人欺凌過嘅？請你舉手。你嘅標準，你認為有就得㗎啦。好，唔該晒，同我以往一路做嘅調查差唔多。通常係過一半人係感覺曾經被人欺凌，無論有幾嚴重或者幾輕微都得。你感覺係就係啦。但係你有冇留意，當我哋被欺凌嘅時候，你聽嗰啲説話有幾多係事實？喺你做學生嘅時候，有冇老師曾經話過俾你聽，你蠢過隻豬啊？類似咁嘅嘢啦，話你冇腦啦，話你懶啦，話你將來乞食啦，你唔會有成就啦咁樣。如果你將嗰樣嘢看為事實咧，你嘅狀態一定會跌落去。但係如果喺你聽嘅時候，你能夠識分，嗰個係佢嘅意見嚟嘅，咁我想問有乜分別啊？好大分別啦！咁所以你咪答錯問題咯。我問有乜啊嘛，唔係有幾多啊嘛。我再講一次，你有冇留意溝通啊？我問緊，究竟當你將事實看為意見嘅時候，有乜嘢分別？我唔係問你有幾多分別。有冇留意喺我哋溝通嘅時候，連咁簡單嘅問題，我哋都會，唔對題。你知唔知點解啊？當我一路講嘢嘅時候，其實你腦裏邊已經諗緊好多嘢。當我一問一個問題，你一聽到係問句嘅時候，你就會講你想講嘅嘢，但係唔一定係同嗰個問題有關。你有冇留意呢個就係我哋平時
相處啊！嗱，俾一個功課大家，嚟緊呢個禮拜喺屋企又好，喺教會又好，同人溝通嘅時候，你去觀察下自己同埋人哋喺傾偈嘅時候，係咪成日都對題嘅？我嘅觀察咧，有70%嘅時間唔係嘅。咁大家喺度傾偈做緊乜嘢啊？我咪就係等你唞氣咯。你一唞氣咪到我講咯，我一唞氣咪到你講咯。咁你有你講，我有我講，哇好開心！今就個幾鐘，好多時小組就係咁嘅，小組或者團契，哇好熱鬧啊！大家傾偈，但係傾完之後點解會成長？點解會對話？係因為我只不過喺度等你唞氣啫嘛。我哋裏邊有好多嘢，尤其是當我哋聽人講嘢嘅時候，我哋唔識分事實同埋意見。當我哋講一啲嘢俾人聽嘅時候，你有冇自己努力去分過？有幾多係事實？有幾多係意見？如果我同你傾偈，我將意見拋俾你，你將佢看為事實，就你傷害自己，係咪？但係如果調翻轉，你將你嘅意見放喺我身上邊，然之後話俾我知，呢個就係事實，結果係咩？係你傷害我，你將你嘅意見看為事實。弟兄姊妹，我哋經常係咁，我哋成日都覺得我哋睇嘅嘢就係事實。譬如你錯咯，你個人唔好咯，你懶咯，你傻咯，你渣咯，你唔聽話咯。有冇留意呢啲都係意見嚟嘅？我用一個簡單方法幫大家由今日開始試下將我哋聽嘅嘢講嘅嘢，無論係你自己出嚟嘅或者你接收嘅，去分事實同埋意見。大部分嘅情況有90幾個%形容詞都係意見。你留心，大部分嘅情況形容詞都係意見，無論係正面同埋負面。所以當有人，譬如舉個例，我哋今日有冇100人啊？有嗬。如果今日在座嘅100個弟兄姊妹你出席嘅時候，你都話我好英俊，而我又將呢個看為事實，咁就大件事啦。咁就大件事啦。調翻轉都得嘅喎。你哋100幾人話俾我知，你唔該出親街嘅時候都帶個袋啦，好冇？你淨係整2個窿出嚟睇到路就得㗎啦。你唔好影響市容啊，唔好令到個環境污染啊。如果我將你呢一個睇法看為事實咧，我就會唔出街㗎啦。所以弟兄姊妹，今日開始嘗試嗱，當然唔係絕對，但係大部分嘅情況，形容詞都係一個人嘅判斷嚟㗎。咁你可能會話：咦，咁樣由今日開始，我真係冇乜嘢好講嘅。如果係嘅話，第一，我恭喜你，你有呢種省察，你會知道原來過去你講咗好多廢話，亦都傷害咗好多人。但係你今日嘅醒悟同埋悔改，你會祝福好多生命。聖經點講啊？是就說是，不是就說不是。若再多說，就是出於那惡者。佢嘅意思唔係講由今日開始係，唔係。你今晚想食咩啊？係，不如你早啲瞓啦。唔係，你聽日係咪要早啲起身啊？係，咁你想去邊啊？唔係。我希望大家唔好咁解經啦，係咪？是就說是，不是就說不是。佢嘅意思就係話，嗰件事係事實，你就看佢為事實；唔係事實就唔係事實。唔好再堆砌一啲嘢出嚟，然之後掩蓋佢係唔係事實嗰個真相。弟兄姊妹，由今日開始，你要認真看待你講嘅嘢係唔係事實，唔好去傷害別人，亦都確定你自己講嘅嘢同自己講嘅嘢唔會傷害自己，唔好呃自己。所以呢一個就係講嘢裏邊第一個特點，事實。好，喺呢個位有冇問題？基本上可以分到事實未 ？OK， 好，我哋測試下，我英唔英俊啊？好，學曉啦，咪情願唔講咯。
係咪？你唔想得罪我啊嘛？你唔想講個事實出嚟，咁咪唔講。呢個咪就係你嘅智慧咯，係咪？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唔知唔好講。咁就得啦，非常之好，大家學得好好。好，我哋睇下第二個範疇咯喎。喺同人溝通嘅過程當中，原來第二個我哋傳出去嘅信息係咩呢？原來叫做是自我宣稱 （self-proclaim）。嗱，咩叫自我宣稱呢？就係當你講嘢嘅時候，其實你已經話緊俾人知你點睇自己。我同你傾偈嘅時候，已經表達緊我點樣睇自己。譬如包括咗我認為自己好聰明，我認為自己表達得好清晰，我認為自己係做得好好。當你有咁嘅諗法嘅時候，你同人溝通咧，你嘅説話表達到出嚟嘅。譬如人哋話俾你聽，我唔明你講乜嘢喎。咁如果你會覺得自己好清晰嘅時候，你會點表達咧？點啊？非常之好。我會先就呢一句，我真係好多謝啲即時俾反應我嘅人。你咁都唔明？當我咁樣答你嘅時候，我想問我點睇我自己？我睇我自己啊，即係而家我話俾你聽，你話你唔明啊嘛，我就話俾你聽，你咁都唔明？我講嘢講呢句説話嘅人，我點睇咗我自己？我聰明啊，唔明係你蠢啫嘛。但我有冇講你蠢啊？我冇。但係我講嘢嘅時候，我就已經話緊俾我自己知，我相信我係 OK 嘅，我係得嘅。OK， 所以通常喺乜嘢情況，嗰啲人講嘢會好大聲？咩啊？咩？撞聾嘅人啊 ，OK， 好，呢個係事實，呢個係事實 ，OK， 呢個係事實。撞聾嘅人咧，係佢自己都會講嘢大聲咗，因為我哋其實講嘢控制聲量咧，係透過呢個回饋噶嘛。我哋聲音出咗去，入翻自己嘅耳，然之後我哋做調節，然之後提自己大聲啲定細聲啲。撞聾嘅人聽唔到，就以為自己講嘢好細聲，咁啊好大聲咁嗌咯。呢個就係事實啦。OK， 但係如果我一表達嘅時候，我好大聲咁講，我想俾你知，大部分人大聲講嘢都係覺得自己啱。OK， 就算唔係100%，我相信都有8-9成啦。大聲嘅人係會覺得自己啱嘅。你問下你自己，當人話俾你錯喎，唔係啊，我真係啱㗎。你信唔信咧？我哋喺教會裏邊服侍嘅時候咧，有時弟兄姊妹都會可能喺團契啊、小組裏邊會分享㗎嘛。當你分享到弟兄姊妹，我哋對神要好有信心㗎，我哋唔可以冇信心㗎。你會唔會俾我感動到？你唔會。我哋嘅聲音、我哋嘅身體陪伴住我哋裏邊嘅思想、情感係一齊出嘅。當你話俾人聽你好有信心，但係你上到台係咁震。OK， 我有啲學生佢哋真係出嚟匯報嘅時候咧，攞住張紙咧有聲㗎，張紙係不停有聲㗎。跟住試過啦，我話：你係咪有啲驚啊？冇啊，我冇驚。OK， 你唔會信嘅。所以弟兄姊妹，當你一講嘢，你嘅面部表情、你嘅身體語言已經話咗俾人知你點睇自己。OK， 亦都包括埋你想俾人知你裏邊有啲乜嘢嘅情緒。你好開心嘅時候，把聲聽落去係唔同嘅；你好唔開心嘅時候，聽落去又係好唔同嘅。就算你唔認都冇用㗎啦。係咪？冇計㗎，人哋一聽就知㗎啦。所以你諗緊啲乜嘢，都係你講緊啲咩出嚟。所以聖經都係咁講嘅，係咪？我哋裏邊有啲乜嘢，就留啲咩出嚟㗎啦。所以弟兄姊妹，你要留意一樣嘅情況。每年到年尾或者年初，總係有牧者會問你：
嚟緊呢年你嘅侍奉有咩方向啊？不如你考慮下喺呢幾方面試下去服侍啊咁樣樣。哎呀唔得嘅，我人微言輕，我又冇乜恩賜，咁其實我唔係好幫得手嘅。你聽到我啲語氣其實講緊咩啊？你嗌多我兩嗌我就做啦。OK， 你而家一睇你就會睇得到，但係最重要嘅係你有冇留意你自己嘅表現？你有冇喺你講嘅嘢嘅時候咧，已經話咗俾人知，其實你嘅思想、你嘅能力有幾多？所以問一問自己，喺你平時同人溝通嘅時候，你知唔知其實你講嘅嘢，人哋已經好似睇書咁睇到你係邊個？最重要係咩啊？你知唔知？人哋睇得到，但係你知唔知？所以當你講嘢嘅時候，由今日開始，你又有第二個功課。我講呢番説話，我想俾對方知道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如果你好想俾對方知你好愛佢，咁唔該，你要知道點表達。有啲人真係唔識㗎，因為佢唔察覺，佢都冇練習。你去關心人，舉個例，我唔知啊，你返教會嘅時候，咁啊每個崇拜可能都有啲嘅司事喺門口，可能派下秩序表啊，諸如此類啦，或者即係請啲弟兄姊妹喺邊面坐啦咁。你會唔會係咁樣派㗎？即係咧樓下接傳單嗰啲咧，有啲淨執埋你度㗎嘛？你會唔會啊？如果你會，你知唔知你傳緊一個咩信息俾人？你係話緊俾人知，過住啊，過住啦，過住啦，唔好阻住晒啦，嗰邊有位啊！比較少嘅係咪？我想俾大家又知道一樣嘢，我以前有一個嘅肢體好熟嘅，佢唔為意嘅，佢每次同人傾偈嘅時候，譬如我要同呢位姊妹傾偈。佢就係咁噶啦，佢唔係咁樣同人傾偈嘅喎，佢每一次就係咁噶啦。跟住佢有一次同我講：佢話牧師啊，我發覺我同人嘅關係好似好差咁。我話點解啊咁樣樣？跟住佢就話：啲人成日都覺得我好冇禮貌咯。但係我想俾佢知，佢喺我面前冇咁嘅喎。咁先古怪，咁先古怪。呢個肢體，佢心裏邊有種嘅狀況，佢將人分得好清楚，邊個級數，佢已經去到一種潛意識嘅狀況。佢個腦裏邊就係呢啲人，我就要正面望嘅，其他人就係呢邊嘅。但係佢唔係意識嘅喎，佢好自然就調教㗎啦。你問下你自己，其實你有時都會有咁嘅狀況。你或者返到教會嘅時候，唔知點解硬係對牧者有禮貌啲，又或者調返轉都得，淨係對牧者冇禮貌都得。我唔知，請你嘅弟兄姊妹去回歸，話返俾你知。所以我哋必須有弟兄姊妹，佢哋要喺旁邊去提醒你。你唔知㗎，你冇留意㗎。但係無論點，你點樣講嘢，你可能唔為意，不過人哋已經收到你點睇你自己。咁當然，除咗你點樣睇自己之外咧，就當然仲有就係你點睇人啦。嗱，喺第三呢個部分，呢個正方形嘅第三部分關係，原來我哋每一次同人傾偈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反映緊究竟你點樣睇你同佢之間嗰個關係。譬如包括咗我一路同你傾偈嘅時候，好似頭先咁樣，我用斜眼望你嘅。嗱，我點睇自己？我高過你。我點睇你？你低過我咯。我點睇我同你嘅關係？我同你之間係有高低之分。所以當你每一次同人傾偈，你除咗話俾人知你點睇自己之外咧，你仲話緊俾人知你點睇對方。所以我總係相信你可能同某啲人相處嘅時候，你覺得好唔舒服，
你唔想同佢傾偈，係因為唔知點解一埋去嘅時候咧，佢就有一種氣出嚟咧，係要撳低你嘅，你會好唔中意嘅。又或者調翻轉咧，你自己都會。你一見到某類人咧，你係特別客氣嘅，但係對某一啲人咧，你係好隨意。其實背後已經反映緊你點睇自己，點睇對方，同埋點睇我同你之間嘅關係。所以，如果弟兄姊妹你喺教會裏邊有服侍，無論係小組嘅組長、團契嘅團長或者職員，總之你可能喺教會裏邊嘅領袖，你有意無意之間都可能滲緊一個信息俾人，就係我高過你，因為我係領袖，所以去到某啲位就呢啲嘢我唔需要向你解釋。喺團契裏邊分享，呢啲嘢我覺得冇需要喺呢度同你哋分享。好多嘢有所保留，係因為我覺得講咗你哋都唔明嘅。你會唔會係咁？在座我望落去應該有唔少係父母嚟嘅。你有冇問過你同仔女溝通嘅時候，你有冇意識？你點睇佢同你之間嘅關係？你會唔會隨口講一句，因為我係你阿爸？咁可能你個仔話：我知啊，呢個係事實。跟住咧，所以我講嘢你要收口。呢個係意見。呢個係代表住你講呢句説話嘅時候，你覺得你高過我。你點睇我？你覺得我低過你，所以你認為父子關係就係有高低之分。呢個就係你單單講一句説話而出嚟嘅深層含義。你可能一路以嚟都唔覺，亦都唔承認你自己係會壓人嘅。所以喺呢個位，我必須要提醒有特殊身份嘅弟兄姊妹。你嘅身份可能係因為同輩份有關，你嘅身份可能係同專業有關，可能你嘅身份係同架構有關，但係你有冇問到呢一啲特殊嘅身份，你好容易會中招，你好容易會唔察覺，以為自己已經好平等啊！但係你知唔知你一句嘅説話係會俾人多幾個份量嘅？冇錯㗎。所以你越多特殊嘅身份，某程度上喺個架構上面，你越高位或者你越專業，弟兄姊妹你就越要謙卑。耶穌就係咁。你唔可以話俾，即係你唔可以覺得我冇，唔係你覺唔覺得啊？係你同人相處嘅時候，人哋覺唔覺得啊？咁當然呢個世界亦都會出現另外一種情況，係咪？係有啲人係不嬲都覺得自己低過人㗎，所以你會見到有一啲人走埋嚟你面前咧，係特別尊敬。我以前教會有一個肢體，我同佢傾咗好多次，但係佢心裏邊嘅結，佢冇解過。佢對所有人都係用一啲係令到我好難想像到一個後生仔會講嘅嘢。當年我仲係傳道人，佢都只不過中學生，佢會埋嚟胡傳道小弟10幾歲咩叫小弟嘅？每一次見到傳道同工都鞠晒躬，見到導師又鞠晒躬，但係佢喺同人嘅相處嘅過程當中，其實不停咁滲緊嘅就係佢自己覺得自己好冇用，但係佢裏邊又有一種憤怒喺裏邊。弟兄姊妹，你可能自己唔覺，但係你旁邊嘅人好覺，所以你必須要問
究竟你同人相處嘅過程當中，究竟暗示緊你點樣睇對方？你點樣睇大家嘅關係？最後一個係期望，喺呢個四方形裏邊，最後一個係講到我哋同人溝通嘅時候，其實有期望㗎，不過你承唔承認，或者你有冇講？有時我哋嘅期望係好清晰話俾人知，但亦都有時係好隱藏嘅。我哋如果能夠清晰話到俾人知我嘅期望，咁你就會發覺對方好容易同你去溝通同埋相處，因為佢知道你要乜。但係好多時我哋都好隱晦。我成日都最中意用一個嘅例子，呢個係真實嘅例子，係喺大概30多年前，我第一次拍拖。咁同我女朋友慶祝第一次嘅生日，我就去揾佢，我就攞咗紮花擺喺後邊，一路行埋去。行到最埋嘅時候，跟住我就突然間攞紮花出嚟。好，請大家望住我，留意一下當陣時，我而家模仿翻我當陣時嘅女朋友嗰個面部表情。佢一見到紮花，1秒的喜悅，我一紮花換來1秒的喜悅。跟住我諗死啦，究竟發生乜事？跟住佢過咗幾秒，佢就同我講：以後唔好咁嘥錢。跟住我心諗，太好啦！我呢個女朋友能夠話俾我知佢期望嘅係乜，所以到下一個生日，唔使我講啦，大家已經幫我填晒所有嘅答案落去啦。我送咗咩呢？我真係好聽話，我唔買花，我買咗一隻好靚嘅水晶杯。佢收完禮物之後，1個禮拜冇聽我個電話。天啊！點溝通啊？你要嘅嘢你唔話俾我知，你仲叫我唔好去做。當我唔去做嘅時候，原來我自己就踩蕉皮啦。弟兄姊妹，有時我哋好不為意，我哋唔中意直接講嘅。點解啊？因為唔使我講而你明嘅話，咁代表咩啊？哦，你真係好明我咯，你真係好在意我咯。如果下下都要我講呢，咁即係我叫你先做嘅啫。我唔叫你就唔做，咁即係唔係你真心嘅咧？既然你唔係真心想做，咁你做嚟出嚟做乜咧？咁不如唔好做啦。咁而你唔做，咪等於你唔愛我咯。所以最簡單，當你唔知我要乜嘅時候，就係等於你唔愛我咯。啊，呢啲邏輯又係咁樣真係推落去嘅，合邏輯㗎，合邏輯㗎。不過唔符合關係嘅需要。所以弟兄姊妹，你知唔知？我哋好多時喺溝通嘅過程當中，又唔講俾人聽你要乜，但係你又要人哋知。呢個就係我哋喺溝通裏邊最常見到嘅問題。有一啲人又或者選擇專登唔講，佢嘅目的係乜嘢？佢要操控一啲嘢。當我要求你做一啲嘢，你開始會疑惑嘅時候咧，你喺嗰刻你就會有啲猶豫。你知唔知當人一猶豫嘅時候，就好容易俾人攻陷㗎啦。OK？ 點解？當我隱藏咗我要求，而你又估中嘅時候，咁你就強化咗我心裏邊嗰個諗法，我係唔需要講咯。我再重複一次，當我唔講俾你聽，你又估到，咁我開始就會養成一個習慣，以後我都唔使講，因為你會估到。萬一你估唔到咧，責任喺你度，唔喺我度啊！點解你以前估到，而家估唔到啊？係咪你變咗？係咪你唔再愛我？好啦，到我隱藏，但係你又估唔到咧，問題都唔喺我度喎，仍然都喺你度。點解你估唔到啊？點解就係你因為唔關心我，唔愛我咯？所以
通常講嘢隱隱晦晦嘅人，佢無意間想控制緊一啲嘢。如果你係好鍾意玩猜謎語，正月15你會好開心。但係你會知道，你呢一個嘅過程繼續落去嘅時候咧，對方係總會有一刻覺得我攰啦，我唔想再猜謎語啦，所以佢就會行埋去嗰個燈謎，即刻揭答案係乜？即係佢唔想再同你溝通，佢淨係想知道答案。所以初頭佢有耐性，過後一段時間佢就覺得你講啦，跟住講就冇意思啦，咁唔好講啦。嗱，關係就開始喺呢度破裂啦。有多嗱喺我哋嘅心理輔導嘅過程裏邊咧，我哋叫呢啲叫做心理遊戲 （psychological game）。呢啲遊戲係不能玩㗎，我想俾你知。呢啲嘅遊戲只會令你跌落一個無法翻轉頭嘅陷阱裏邊，所以你必須要小心。玩嗰刻好似好開心，尤其是你控制到某啲人，你會好滿足，但係其實個後果係好可怕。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咁樣簡單同大家講呢4個範疇嘅時候咧，我好想俾大家知道，我哋人與人之間嗰個溝通相處咧，都係圍繞喺呢4個範疇裏邊，我哋要掌握嘅。如果你想同人溝通得好，第一步，你喺表達嘅時候有冇留意你係講緊事實定係意見？如果你講緊嘅係事實，對方某程度上佢只能夠接受。但係如果你喺表達嘅時候已經知道自己係意見嘅話咧，當人哋拒絕嘅時候，你唔好覺得驚訝，因為呢個只不過係意見。調翻轉頭都係，當你聽人講嘢嘅時候，對方講事實俾你聽，你要接受。我舉一個例子，我哋每一個主日返到教會崇拜嘅時候，我哋都會聽到聖經嘅教導，有一啲係真理嚟嘅，係事實嚟嘅，而有一啲係意見嚟嘅，你要識分。當我建議你咁樣去生活嘅時候，嗰啲好可能喺我身上面行得通嘅方法，唔一定喺你身上面行得通，所以你自己要整理、要消化。你唔好囫圇吞棗咁吞晒落去之後，跟住行唔通就翻去問傳道人點解你咁講啊？你嗰啲嘢都行唔通嘅咁，你就將佢講嗰嘢變為事實咯。其實佢只係講緊意見啫嘛。唔好傷人，唔好傷自己。所以第一步問自己分唔分到我講嘅係事實定意見？聽人講嘢識唔識分？第二樣嘢，每一次表達嘅時候問自己，我點睇自己？同我真實嘅係咪一樣？我唔想做嘅嘢，我會唔會話俾人聽我想做？我想做嗰啲，跟住話，哎呀，我唔係好想做。你連裏邊自己係點你都唔知嘅時候，你點能夠坦誠同人相處呢？同樣，當你見到有一個人喺你面前，佢唔能夠裏外一致嘅時候，你要提醒自己，你要揾翻個真相。真實嘅佢係乜？咁當然你要留意一樣嘢，點解嗰個人喺你面前唔夠膽做自己？有原因嘅。有啲人因為驚咗你，所以唔敢做自己。弟兄姊妹，感謝嗰啲能夠喺你面前表達佢嘅喜怒哀樂嘅人。感謝嗰啲喺你面前夠膽講真相嘅人，感謝嗰啲喺你面前夠膽做自己嘅人，因為佢信得過你，佢先夠膽咁做。永遠有啲人喺你面前都係坐得端端正正，講嘢都好小心嘅時候，你反而要調翻轉問，我會唔會俾佢好大壓力？佢好大個恐懼。同樣你自己都係。第三，究竟你同人溝通嘅時候，你有冇留意你點睇佢同你之間嘅關係？究竟大家係平等嘅關係，定係有高低之分？我唔係講緊有高低之分就係錯，有啲情況係必須嘅。喺教學嘅過程當中，老師喺知識上邊係高過學生嘅，呢個咪就係事實咯，你咪接受咯。但喺人生嘅價值上面，大家係平等嘅。
咁當你表達嘅時候，你點樣睇你同佢嘅關係呢？我特別強調嘅就係在座當中，作為父母嘅，作為教會領袖嘅，作為喺公司組織裏邊嘅上司，我希望你特別敏鋭呢一樣嘢。你點樣睇你眼前嘅人，全部喺你嘅説話裏邊表達出嚟。最後喺同人相處嘅時候，知唔知自己期望啲乜嘢？你又掌唔掌握到對方期望啲乜嘢？唔知嘅時候，你就嘗試要去問。所以不良嘅溝通就係你裏外不一致。OK， 講嘅嘢唔符合本性，亦都唔符合你嘅身份，或者喺人際嗰個嘅相處裏邊係會外在不和諧。你冇留意嗰個處境講唔講得嗰啲嘢，你冇留意大家個背景係咪相似，所以今晚喺好有限嘅時間裏邊，我同大家只係真係拋磚引玉地，幫大家明咗兩樣基本嘅嘢。第一，我哋同人溝通嘅時候，我哋嘅信息係包括咗我哋4個元素嘅。然之後，我哋喺呢啲元素裏邊有一個正方形，我哋裏邊有4個信息要問。當你無論表達或者去聆聽嘅時候，你都嘗試要分清楚，咁你先可以開始同人有更好嘅溝通。OK， 好，所以跟住落嚟咧，我講咧就暫時去到呢一度，咁咧就以下嘅時間我交俾阿邱博士啦。我到目前咧就暫時收到大概20條嘅題目。咁啊，我相信我哋可以傾到聽朝嘅，但係我估緊我哋冇可能咁做啦。嗱，咁我就會咁啦，我會有部分可以同大家分享咗先啦。咁然之後咧，嗱我自己發揮奇想啫，我仲未同學院傾嘅，因為咧其實今晚整個過程頭先見到我哋都錄緊影咯，咁睇下會唔會或者有機會大家會再有方法重溫嘅時候咧，我嘗試咁做。問過嘅問題，我試下一係用文字答，一係我再錄影多一條片去答返嗰啲問題，因為我真係會覺得其實真嘅每一種，即係我覺得大家你用心問嘅問題，其實就即係你面對緊嘅問題。咁我又唔想即係灑咗去。但係亦都冇辦法喺今晚裏邊答晒所有。咁我試下咁粗略去回應一下先。嗱，第一樣嘢咧就係有肢體去關注，就係話其實當我哋要去同人溝通嘅時候，似乎都好期望我哋有一個好強嘅個人洞察力啊，嗰種自省嘅能力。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我哋信仰嘅特質。作為一個有新生命嘅人，你都唔去省察自己嘅生命，你每日都係渾渾噩噩，講咗又唔知自己講乜，做咗又唔知自己做過乜，咁其實你係成個人唔清醒啊！你要記住，耶穌點解會期望我哋好多時候要靜返落嚟，唔單單係同上帝去交往，而仲喺呢個交往嘅過程當中，要去了解自己啊！所以我第一樣嘢，我會鼓勵弟兄姊妹，由今日開始，當你喺靈修禱告裏邊嘅時候咧，試下留意一樣嘢，上帝同你喺禱告當中嘅交流，你哋嘅對話說話百分比係點分？我當你30分鐘嘅禱告，你問下你自己，你講咗幾多分鐘？你又聽咗幾多分鐘？唔好淨係喺禱告當中話俾神聽好多嘢，然之後我要啲乜嘢，我求啲乜嘢，俾啲空間上帝講下嘢啊！上帝會喺微聲裏邊去回應你，而唯有呢啲嘅對話咧，先能夠提升你自己嗰個嘅醒覺力。原因你越親近上帝，上帝就越幫你明白自己。佢要俾你見到真正嘅你係點，咁嗰啲時刻，你先真真正正有呢一種個人嘅醒覺力同埋洞察力。呢個係第一。第二，學習係好重要嘅，無論任何嘅途徑，睇聖經好，
睇書好，同一啲能夠同你坦誠相處嘅人交流又好，呢個都能夠提升你對自己嗰洞察力。我成日都咁樣鼓勵弟兄姊妹，喺你人生當中，若果能夠揾最少3個夠膽當面鬧你嘅人去同佢做朋友。如果得1個夠膽鬧你，你一定會同佢撐天光。如果2個夠膽鬧你，你一定覺得佢哋係夾埋嘅。如果去到3個都夠膽坦誠話俾你聽，你有某啲問題，請你謙卑落嚟承認，呢個就係你嘅問題。我哋好多時都需要人哋話翻俾我哋知，我哋先能夠認識自己。所以除咗你同上帝嘅交往，透過唔同途徑嘅學習，上課好、睇書好、研究好，諸如此類，總之你要學一啲嘢，並且要有交流。喺咁嘅情況裏邊咧，你先會越嚟越敏鋭。當然呢啲係喺個過程裏邊發生嘅，但係仲有一樣嘢你不能少嘅。凡此種種嘅方法咧，你要做一樣嘢。你有冇定時俾自己空間靜落嚟，將呢啲收到嘅信息做整理？呢個係非常重要。所以點解好多嘅傳道同工久不久就會去退休？點解教會會有退休嘅活動？點解你自己要有個人嘅安靜空間？當然我講緊呢種退休唔一定要好有形式地，我要 book 個 cam 啊，我要2日1夜啊。你自己用你嘅方法可以沉澱落嚟。最重要係我覺得喺個過程當中，請你習慣寫低佢。唔係所有人嘅記憶都係咁充足同埋完整嘅，寫低佢啊！尤其是如果我哋當中有朋友有弟兄姊妹，你習慣寫日記，你就好明我講嘛。你睇翻幾年前嘅日記，你已經唔記得原來你係一個咁嘅人嚟嘅。你唯有見到啲字係啊，當年我真係咁寫嘅時候，你先知道我真係一個咁嘅人嚟嘅。喺你寫日記又好，事記、月記乜嘢都好啦，唔好寫2月21號陰，今晚去咗個講座，句號。日記就唔使單單寫 fact 事實嘅，寫下你嘅感受。你留意下呢個內在對話嘅4方形，只要你有時間坐低走一圈，你一定對自己有發現。所以呢一啲係幫你自己提升你自己個人嘅敏鋭度先。然之後，當你越嚟越敏鋭嘅時候咧，就有好幾位嘅弟兄姊妹問咗另外一番嘅問題，就係：咁我會咁做啫，對方唔係咁點啊？咁叫佢嚟我哋下次嘅講座咯。我哋要接受一啲事實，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唔係你想點就點，你反而要學去尊重。既然佢選擇佢嘅方式，你咪尊重咯。咁當然喺呢一刻，你同佢係平等，你都要尊重自己。所以，如果你覺得對方係一個能夠溝通嘅人，你就可以坦誠地同佢溝通。嗱，溝通嘅時候做乜嘢啊？走翻嗰4個部分，你同佢講翻啊，上次我同你傾偈嘅時候，我留意到你咁。嗱，你自己喺講之前，你要消化。我講緊嘅究竟係事實定係我自己嘅意見？你越能夠清晰表達到事實，對方就能夠收到事實。嗰啲佢冇得拗嘅。譬如舉個例子，假設我上次同你傾偈嘅時候咧，你突然間拍台，咁我就話俾你，上次我同你傾下偈嘅時候咧，你突然間拍咗下台，佢可唔可以否認？基本上係唔可以嘅，除非佢失憶，或者佢玩失憶。你講事實嘅時候，佢唔會否認嘅。然之後第2部分自我宣稱，
當你話俾佢知，你上次同我傾偈嘅時候，你拍咗一下台。我今日想講翻俾你聽，上一次喺嗰個時刻裏邊，我有啲震驚，我有啲不解，我唔知發生乜嘢事，我好想知道你點諗。你有冇留意？我呢度全部講緊自我宣稱，我想點都係講埋期望㗎喇，已經。因為我講緊我個腦諗緊啲乜，我嘅感受 ，OK， 我自己裏邊有幾多震驚，然之後我走到第三部分關係嘅時候，我點解將呢件事掹翻出嚟講？因為我覺得上次同你傾完之後，我同你之間好似有埲牆喺度。我試過為你祈禱，但係我祈唔到落去，因為我唔知為乜嘢祈禱。因為我唔知發生乜事，我好想同你重建呢段關係。我一路講緊我嘅期望，亦都講緊我同你之間嘅關係，我係點睇。所以跟住我好清晰要話俾你聽，我期望你可唔可以同我一齊去睇翻上次我哋傾偈嘅過程當中，其實發生咗啲乜嘢事？我哋會唔會有啲誤會？我好期望同你重建呢段關係，令到我哋嘅相處更加舒服和諧。呢個就係同人溝通嘅時候，你可以為一件事走返4個步驟，咁你就能夠幫自己好清晰咁表達。你有留意喺我哋最初嗰段短片裏邊嘅時候，乜你唔知咩？全世界都知啦。呢啲嘅潛台詞就係佢裏邊有期望，佢唔講。佢裏邊對呢段關係就係而家你嚟食焗豬扒飯，不嬲人人都知要等時間，你又唔等，你唔好出嚟食啦咁。我其實就想送你走，但我唔講，我亦都睇低你，我就會覺得人人食豬扒飯都冇好似你咁傻嘅。你知唔知？如果你蠢就唔好出街啦。佢咁樣睇你，但係佢唔會講，但係你就好一肚氣，因為你感覺到裏邊嘅內在説話全部已經和盤托出。所以我頭先咁樣講嘅時候，就係已經同你分享埋。如果你要表達自己，你不妨走一走呢個圈。當你聽人嘅內容嘅時候，又不妨逐格去諗一諗，佢講緊啲乜嘢係事實呢？佢講緊啲乜嘢俾我聽？佢點睇佢自己呢？ OK， 譬如有其中一個嘅肢體，佢問咗個問題，就係話有時有啲弟兄姊妹或者組員咧，係唔係好中意表達自己？當問到佢嘅時候，佢又顧左右而言他。嗱，我哋不妨用呢個處境走一走訪。第一，當我同呢個人喺開組嘅時候，佢講過啲乜？咁你話佢甚至乎咩都冇講 ，OK？ 咁即係佢冇資料俾我，佢冇嘢講俾我聽。其實佢傳緊一個乜嘢信息俾我，係有關佢睇自己啊。佢咩都唔講，喺一個小組裏邊，佢表達緊自己啲乜嘢？佢點睇佢自己啊？有咩可能性啊？嚇？佢覺得係一係好強，就覺得我不屑同你啲咁無知嘅人去分享。又或者就係、其實我人微言輕，我嘅嘢好濕碎啫。我聽翻啲組員嘅分享，佢哋個個都係慘絕人寰嘅。我都唔係好係呢啲嘥佢哋嘅時間。你有冇以前有冇問過？原來當緊唔講嘢，其實佢已經講緊嘢。當佢講嘢嘅時候，嗰就有更多嘅嘢話俾你知，佢點睇自己。好啦，跟住佢坐喺度唔講嘢。佢點樣睇我同佢嘅關係，或者佢點樣睇佢同我哋成組人嘅關係啊？又係頭先咁咯，有強有弱係咪？強嘅就係佢覺得我哋喺佢嘅眼裏邊根本係無知嘅人嚟㗎。又或者啱啱調翻轉就係佢覺得佢真係喺呢一度只係一個陪襯品嚟嘅啫。好啦，佢冇講嘢，所以我唔知佢期望係咪？咁當然你要試咯。如果佢唔講嘢，咁我會問佢啊，你有冇嘢分享啊？咁我問咗佢唔講。因為基於前面嗰啲理由啦，咁佢冇講佢嘅期望，咁係咪等於冇期望？弟兄姊妹，每一個人喺溝通嘅過程當中係一定存在期望嘅。
我唔知你有冇見過以下呢啲處境，有時我講課都講呢個例子。有個人走埋嚟問你：喂，你星期六下晝聽日你得唔得閒啊？咁跟住你諗諗，OK 我得閒。跟住你問翻我做咩啊？哦，冇嘢問下啫。有冇見過呢啲人啊？佢話佢冇期望。嗱，我以下呢個處理方法咧，請你唔好學。我會同佢講：如果以後冇嘢，唔好問我問題。你連自己點解要問一個問題都唔知，咁你去問嚟做乜咧？弟兄姊妹，你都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如果唔知自己做緊乜，你又去做一啲嘢，你會顯得好愚昧，同埋人哋會更加覺得你有所隱瞞。點解我問你聽日下晝得唔得閒？到你話得閒嘅時候，我話冇嘢，冇可能嘅。弟兄姊妹，你必須要知道，你每一個行動背後都有期望，爭在你知唔知同埋你講唔講。所以由今日開始，當你同其他人去相處嘅時候，你觀察到佢一啲行為，你唔好淨係聽佢講乜。原因喺研究話俾我哋知，人與人之間嘅交流、信息嘅傳遞，只有18% 嘅內容係落喺文字上邊，有87% 嘅內容係落喺非語言行為同埋我哋內在隱藏嘅信息。所以當你淨係聽一個人講完啲嘢，你淨係信嗰部分 ，sorry 啊，係你自己揾自己笨。所以又有弟兄姊妹問：咁我哋點樣可以知道人哋講啲乜嘢，或者即係清楚人哋講乜嘢，又知道自己講啲乜嘢啊？嗱，咁自己嗰部分就係頭先我講啦。你喺同人溝通之前，你走一走訪，咁當然亦都有肢體問嘅就係：哇，溝通係一剎那嘅事嚟喎，我點樣走啊？雅各書點教啊？快快的聽，慢慢的説。弟兄姊妹，講少啲啊！我由細個傳道人已經教我㗎啦，人生兩隻耳一個口，你最少聽一倍啊，先好講。你未聽晒就唔好講，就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就係嗌交就當然係各自表述啦，係咪？傾偈都係㗎。其實我哋等人講完，我哋就講我哋自己嘢。不過我哋點解睇落去好似對話緊？因為我哋真係好聰明，我哋會將對方嗰紮説話裏邊咧掹一個佢重個字眼，我喺下邊一重複，人哋就覺得我哋傾緊偈㗎啦。只不過係借題發揮講我自己想講嘅嘢。所以如果你要個人敏鋭喺咁短時間裏邊知道自己點樣同人交流得更好，第一步你先要做好自己嘅功夫，由自己起步。所以耶穌都係咁講嘅，我哋要知道自己眼中嘅梁木，先好挑人哋眼中嘅刺。連自己隻眼有啲乜你都未知，你就企圖去做一啲好偉大嘅事，或者去幫人，對唔住啊，對唔住啊，你本末倒置。好啦，咁面對人咁又點呢？咪就係慢慢聽啦。佢一路聽嘅時候，你俾啲時間自己走一走個圈啦。所以當然你要好熟，係咪？呢4個範疇要好熟。咁啊，遲啲如果我哋能夠做到嗰個短片去回應嘅時候咧，咁就我再擺一本書上去。sorry， 我嘅意思係擺個書面上去。個事實係書面啫，我唔係擺本書上去。我擺個書面上去，大家有興趣可以參考嗰本書，因為嗰本書比較複雜。如果你睇開英文就對唔住啦，因為嗰本書係由德文直接翻譯做中文嘅，冇英文呢個過程嘅。但係有中文，你放心。你可以翻去詳細睇。咁當你能夠熟咗走訪嘅時候咧，真嘅慢慢啦，聽人一路講嘢。咁你話，咁佢講完，咁我再消化，咁咪好耐咯。嘿，你唔使等佢講完噶嘛。但係跟住你又話唔好插人嘴噶嘛。我頭先講嘅插人嘴就係人哋一講完你就講自己嘢啊嘛。但係如果你將所有嘅焦點放喺對方身上咧，佢講完一啲嘢你唔明，即刻問。譬如舉個例子。佢突然間拍咗下台，我會即刻跳去第2個範疇，自我宣稱。你啱啱拍台，你裏邊有啲乜嘢啊？我咪想知道佢拍台代表緊佢想表達佢自己啲乜嘢咯。咁我澄清緊佢，我完全嘅焦點喺佢身上邊㗎。
OK， 咁又或者佢喺你面前好卑躬屈膝，成日都好似喺度擦你鞋。咁你可以真係問佢，我想問咧，頭先你一路咁講嘅時候咧，你同我之間嘅關係你點睇啊？會幫佢表達啦。亦都可以問啊，其實當你講咗呢番説話之後咧，你有啲咩期望啊？俾我知啊，我好想知道有咩期望。我覺得如果我可以回應嘅，我想去回應。你係能夠透過對話去用呢4個範疇去了解對方，我可以保證，當你能夠同人溝通，又圍繞呢4個方面去了解對方嘅話，佢一定嗰餐飯請你食。因為你想象下，我哋做人咁耐，有幾可有一個人能夠個幾兩個鐘坐喺度專心聽你講嘢，冇駁個嘴，又唔係等我唞氣就會插話題，仲係不停咁想了解我，你係咪覺得好抵請佢食飯？所以你要熟悉，先要摸熟自己，然之後喺同人溝通嘅時候減慢你嘅速度，然之後去做。至於去到最後一個部分，因為我都唔敢再太長啦。如果遇到一啲佢唔想同你溝通嘅人，可以點做啊？我哋有啲掙扎嘅，當然我哋就係尊重，係咪？但係當你尊重佢嘅時候，你就會問：唉，基督徒唔係應該與眾人和睦嘅咩？我誇張啲講句，我唔同佢繼續傾就係和睦咯。因為我會知道，如果我繼續落去，好可能我會有憤怒，好可能我就會亂講嘢，好可能我就會做咗一啲唔應該做嘅嘢。聖經有教嘅，有啲嘢我哋係要避嘅，唔係所有嘢都能夠衝，亦都唔係所有嘢都喺我哋嗰個能力裏邊能夠化解嘅。去到某一個位，你真係覺得解決唔到嘅嘢，你唔好強行。有人幫到你，去揾人一齊幫你；唔得嘅話，有啲時候你係需要放手嘅。你要自己知道你唔得就係唔得，能夠承認自己嘅真相就係一個最好嘅交流。當然，你唔需要，亦都唔應該將對方看為你嘅仇人。你只要謹記，我今日係同佢溝通唔到，佢唔係我嘅仇人，佢唔係我嘅敵人。好多時候嘅困難問題係在於我哋唔識、唔肯去溝通。當然，我亦都唔係想話俾大家知，只要你一識溝通，溝通之後咧，所有問題能夠解決。Sorry， 唔會。有啲嘢唔係能夠溝通能夠解決嘅。點樣溝通都係解決唔到嘅。道不同，不相為謀。去到某一個極端係不能並存嘅。我哋基督徒，我哋知道我哋同罪係不能並存，但係我哋能夠同罪人並存啊嘛。因為他們所作的，他們不知道。弟兄姊妹，耶穌喺十架上面講呢句説話咧，唔容易。我哋花一世都未必能夠做到。當有一個人得罪你，或者同你夾唔到，你能夠真正體會得到上帝，他們所作的，他們不曉得，好難㗎。但係我亦都真係想俾大家知，能夠學好點樣去溝通嘅時候咧，你盡量去做。你會見到當中有好多恩典，因為喺做嘅過程裏邊，你有審視自己眼中嘅梁木。當你覺得預備好嘅時候，你先去協助對方睇佢眼中嘅刺。而當你能夠坦誠同佢交流嘅時候，你就能夠慢慢學曉用愛心說誠實話。有好多聖經裏邊提到我哋嘅，都係一啲原則性嘅嘢。至於技巧上面嘅嘢，咁我就會相信將來或許我哋都真係要搞一啲唔係講座，可能係3日2夜嘅一啲技巧操練營，要大家一齊學下點樣去溝通。然之後我會努力幫一啲
揾一啲係篤眼篤鼻嘅人喺你面前，等你去挑戰一下。所以好可能你越唔中意邊個，你就越掹佢哋一齊入 camp。呢個係講笑嘅啫。弟兄姊妹，我好希望我真係冇辦法回應所有啦。咁我直到目前為止咧，已經係一共收咗有19條問題。咁我希望喺嚟緊會即係陸續會回應啦。咁有啲相似嘅會擺埋一齊啦。咁再喺呢一度咧，真係好多謝弟兄姊妹你嚟到今晚呢一個嘅聚會裏邊，多謝你哋對學院嘅支持，多謝你哋對自己嘅嗰種重視，以至你想去改善或者提升你嘅溝通。今晚喺咁短嘅時間裏邊，未必好具體講到好多嘅方法，但係希望我哋將來有更多嘅空間可以同大家去交流。我哋最後喺呢度一齊有個祈禱啊！親愛天父，真係好多謝你，你讓我哋成為一個完整嘅人，所以我哋學習完整嘅溝通。我哋三而一嘅真神就係嗰位善於溝通、樂於溝通同埋建立溝通嘅上帝。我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嚟到呢度，就係話緊俾我哋自己知，我好想進步，我好想改善，我好想透過溝通能夠祝福自己同埋祝福我身邊嘅人。所以上帝，我求你使用今晚所有嘅內容，幫助弟兄姊妹成為一個更加榮耀你嘅生命，讓佢哋去到每一個地方，嘗試努力去溝通嘅時候，就建立更多嘅生命。父神，我哋每一個人心裏邊都有好多嘅困難未能夠解決，我求你嘅靈與我哋每一個人同在，你讓我哋明白你嘅心意，並且克服我哋心裏邊好多嘅黑暗、好多嘅拒絕、好多嘅憤怒，以致我哋樂意去重新接納自己，並且同別人建立更好嘅關係。父神，我哋願意喺將來嘅日子，我哋同身邊嘅人能夠心與心聯繫，以致我哋見到天國嗰種嘅美善。多謝你今晚嘅同在，多謝你俾我哋嘅智慧，多謝你俾我哋嘅分享。願你賜福俾我哋每一個人。我哋喺你面前嘅仰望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